Hello， 歡迎嚟到暖意廚房。今日嘅推介係水果披薩，佢係可以當係一個同小朋友互動嘅菜。Let us begin。今日嘅備料咧就好簡單嘅啫。咁好似個薄餅底咧，其實就係曲奇底。咁你喺出面買啲咧一包裝嘅咧就可以啦。最好就買原味，即係淨係落咗糖。因為如果唔係，你再買有朱古力啊，有其他嘢喺入面咧，只要一陣就會變咗過甜。咁跟住咧，佢乳酪咧cream cheese 咧就要擺室溫先嘅，唔係一陣你攪嗰陣時佢硬個骨咧就整唔到啦。咁生果咧，如果你嫌有啲太多嘅咧，譬如可以買罐頭咯，譬如菠蘿啊嗰啲咁，但係譬如奇異果啊、士多啤梨就買新鮮咁切片。咁跟住個焗爐咧就要預熱375度華氏或者係190度攝氏，跟住你就可以開始整啦。咁呢兩個焗咧係大概焗12分鐘嘅。咁首先咧個薄餅底啦，即係個曲奇餅底咧，你就要開咗佢，跟住就將佢猜上你中意嘅形狀。你中意方形嘅又得，圓形嘅又得。咁但係喺猜之前咧，就喺上面鋪一陣保鮮膜先，因為你唔鋪個保鮮膜咧，你一陣喺度猜嗰陣時咧，佢就會黐住。所以咧鋪一陣保鮮膜咧就會比較好。跟住你就猜你中意嘅厚度啦，同埋形狀。咁我哋係中意猜薄少少嘅，因為小朋友就唔好一次過太厚嘅曲奇。咁都係其實想佢哋有啲甜甜地，跟住食下生果。咁我哋個底咧就猜薄啲，就圓形嘅。咁亦可以整四方形嘅、長方形都得。咁我之前有講話可以同小朋友互動，係因為你猜完焗完呢個底之後，你上面鋪生果嗰 part 你可以同小朋友一齊做啊。咁佢哋所以中意落啲咩生果啊，點樣擺啊，咁可以同佢哋一齊玩。嗱，咁猜到佢圓揼哚之後咧，咁我哋咧就可以擺落去焗噶啦。咁喺焗嘅期間咧，我哋咧就可以去整嗰個中間嗰個汁即係如果係披薩就落茄汁啦，咁番茄醬，咁我哋咧就係用 cream cheese 就打一個甜嘅一層喺個生果同埋個薄餅中間。咁咬落去嗰陣時咧就有啲 juicy， 同埋有陣時啲生果酸咧，靠呢個少少咧就嚟等佢甜啲。咁就好容易整嘅啫，成個過程咧其實就好快嘅。因為呢個甜品咧就唔係話要嗰啲好複雜去做，其實好方便。你個曲奇餅底好多超級市場都有得賣噶啦。跟住點整咧？就係成磚個 cream cheese 咧，就8安士咧就擺咗落去，跟住再加糖同埋香草精。咁記住呢個一定要係擺佢喺室溫一陣。如果你唔擺咧，你一陣好難搞噶。咁擺落去之後咧，就擺1/4杯糖，同埋1/2茶匙嘅香草精。跟住之後咧，我就用機去攪勻佢，打到佢綿。你亦都可以用手動，但係若果你有個攪拌機，我就會建議你攞嗰個出嚟去打，就會方便好多。跟住要打到佢點呢？全部撈勻綿啦，變咗白白地色，跟住好似 cream 咁樣嘅呢，咁就搞掂。跟住咧唔使擺落雪櫃噶。你由佢擺埋一邊，因為個披薩就嚟焗完噶啦。跟住之後咧，就搽一陣薄薄地喺個披薩底上面，
跟住之後就可以放生果啦，係咪好方便先？而家焗爐咧預熱咗啦，咁就擺落去焗佢12分鐘，跟住之後咧，我哋就接近完成咁滯噶啦。嗱，我拎出嚟之後咧，就攤佢大概分鐘左右，你先好去擺其他，因為佢一來好熱，同埋啱啱焗完佢好腍噶。你等佢靜一靜，凍翻少少，跟住脆脆地，你先好去搽嗰陣 cream cheese 上去，同埋擺啲生果。如果唔係咧，嗰個嘢會腍，好容易爛嘅。薄薄地一層就得噶啦，應該咧。唔理你整咩形狀咧，都啱啱好嘅。咁跟住咧，你可以咧啲生果好似我咁擺，由入面散出去。或者小朋友中意一排一排又得，隨你哋自由發揮。呢個就冇規定嘅。咁但係就盡量唔好揀啲好酸嘅生果啦，即係當時得令嘅會比較好。你中意芒果又得，菠蘿又得，提子、士多啤梨，揀4-5樣啦。咁啊4-5樣，每樣一個圈或者一層，咁就鋪就差唔多噶啦。譬如好似我揀咗個藍莓啦，跟住有士多啤梨啦，有提子啦、菠蘿啦，同埋奇異果嘅。咁我咧就會有個少少嘅 tips，就係你整嗰陣時咧，最好個邊咧就留翻少少，唔好搽到啲醬，或者唔好擺生果。咁你有位可以俾你拎，如果唔係，或者你或者小朋友拎住咧，就會比較污糟揩到周圍都係啦。咁你有個地方佢哋可以攞住會好啲。所以你見到我最側邊嗰度咧係乜都冇落，亦都冇擺生果喺嗰個位嘅。果薄餅完成，希望你鍾意啦。你如果鍾意我 video， 希望你俾個 like 我，訂閱我頻道，同埋擊個鐘仔，同埋 share 出去俾你朋友。咁我下次有新 video 呢，你就唔會錯過啦。我希望我下次
再整其他嘢食，我會見到你啦。拜拜。